好，歡迎收聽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呢一集啦。校一校翻個聲音細聲少少先。係啦，咁呢就都係點解會出一集呢？又係關於今日比較新嘅2個小時之前啊。今日係星期日啦，咁就係11月16號啊。咁佢就話呢，何文田村呢老婦拒絕入老人院，揚言自殺啊！咁所以呢，就個女就報警啦，咁樣啦。咁我哋研究下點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啦。咁佢最主要都係可能女即係啲仔女大個咗啊，咁啊變咗就各自各精彩啦。因為佢要可能又生活忙碌啊，咁啊何文田村嚟嘅，即係可能佢個位啊唔係喎，個有地鐵站上去喎，都比較容易。但係可能咧又因為生活逼人啊，啲仔女或者大個咗咧就冇乜時間去探翻自己阿媽，咁所以就會越嚟越少呢個嘅人探佢啦。個老人係咁。變相久而久之咧，就話個女其實個女都 OK 嘅，咁啊因為話送佢老人院啦，因為自己少照顧佢啊嘛。咁啊老人個問題又喺翻度啦，即係最終都係核心問題就係話佢自己都唔想去老人院，因為去老人院咧淨係食坐瞓3樣，係咪？咁啊冇人照顧喎，又即係個女又少照顧佢，可能佢仲有即係年紀大開始有認知障礙症嘅，即係就會可能有腦退化，所以一定係要 keep 住喐動個腦咯。要老人家唔好幫佢做嘢啊，要佢自己可能喐手喐腳做啊，會最好嘅。因為有啲我啲有得我聽翻嚟嘅，咁啊就係話佢工人幫佢做晒嘢啊嘛。最終係炒咗個工人啊？點解呢？係因為佢幫佢做晒嘢，佢咪冇自己去到喐動嘅能力啦。咁反而仲令到佢個老人家唔喐動個腦喎，咁就會退化啦嘛，唔用腦死啦，乜都再照顧佢。咁可能都要保持住佢自己有獨立嘅自理能力啊。老人家更加需要做運動啦，幾時都講噶啦。冇人去探佢，我哋機構我哋一早已經提供咗一個服務，就係上門幫老人家去到做運動啊，或者上門家居清潔活動啊。有呢個活動出咗嚟嘅，有呢啲項目出咗嚟，大家都可以參考翻我哋機構去到即係睇下有冇需要啦。咁你大家見到啦，其實何文田村呢一單就係明顯係比較有需要嘅，因為我哋除咗係上去真係做運動，我哋仲會可能係會同老人家傾偈。老人家最需要就係傾偈，同埋或者我哋嗰啲活動呢係相對平嘅，遲啲可能或者我哋會申請到一啲資助啊，咁樣可能推廣多啲呢啲咁嘅活動出咗嚟啦。點解呢？因為佢哋最主要都可能都要有人同佢傾偈，可能一個電話都到嘅。特別今時今日，可能你幾忙都好，一個視像，大家望到大家個樣嘅，其實可能老人家都已經好開心噶啦，係咪？咁同埋呢，我哋係點樣啦？我哋係上門幫老人家，可能幫佢做少少肌肉嘅訓練，令到佢可能攞到衫，遞高手攞到衫啊，跌親嗰陣時做咗隻腳嘅，可能有力，去到有肌肉，可能就唔會令到佢盤骨咁容易受傷，骨骼咁容易受傷扭親，呢啲都會我哋都會有體適能嘅活動去到幫佢手，係啦，係去到做啦，令到佢身體強壯啲之餘咧，令到佢心理上有人同佢傾偈嘅，因為都係嗰句年紀開始大，佢冇正常社交，即係冇正常社交，可能係好好嘅能量啦，即係佢可能做運動識到耍太極，識到班太極嘅朋友啊，呢啲咁嘅活動啊，係咪大時大節做仔女嘅，可能忙咗自己世界啦，結晒婚出咗去有自己嘅家庭啊，咁其實都需要見㗎喎。
有小朋友你都要帶佢見公公婆婆爺爺嫲嫲都要㗎喎，係咪？咁啊可能生活啦，係咪忙住出去揾錢啦，一日做10幾個鐘㗎啦，仲邊有時間煩呢？煩緊公司㗎啦，點會煩自己屋企呢？咁就俾個生活洗咗腦啦，揾錢嗰陣時就咁係要揾錢嘅，大家人都緊要啦。咁調翻轉咯，佢就嗰個個案嘅事主何文田村呢個呢，就係將自己揾到嘅錢就交俾老人院啦，都係其實都 OK 嘅。咁奈何原來係可能係媽咪唔想去老人院，因為覺得自己即係老人院就冇自由噶啦，佢就喺晒嗰度噶啦。咁老人院都會有定期舉辦一啲活動啦，有好多活動嘅老人院一定係都係咁就交晒俾老人院嗰啲姑娘啦、保健員啦，係咪？咁未必有人中意噶，係咪？但係調翻轉自己諗啊，大個老咗，會唔會想去老人院呢？咁死啦，慢慢佢又唔想去，個女又逼佢去，咁佢就話死都唔去老人院，咁啊寧願去到做一啲唔好嘅事情，都唔想咁樣啦。所以一定係要我哋做仔女，一定係要關心下上一輩，係咪？佢細個都係辛苦湊大自己嘅，第時調翻轉，係咪？我哋係咪都係唔係一定要忙於揾錢，去到可能都要嘥少少時間照顧翻老人家㗎喎。但係如果冇時間唔緊要，所以我哋協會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都舉辦一啲活動幫老人家執屋啊，或者幫老人家上門睇色能啊。咁你咪一樣咯，去老人院係咪先？一模一樣啫嘛。不過佢大調翻轉，老人家可能就有些少自由，因為最主要老人院係佢可能少咗自理啊。咁你死啦！你去到有人幫你搞掂晒呢，咁就佢冇喐動個腦啊，冇喐動自己嗰啲肌肉，手腳遞高隻手攞下啲衫褲都要啦，遞高手係咪先？即係可能閂窗遞高手都要自己喐噶，一定係要靠呢啲運動噶。年紀越大，同埋落街晨運散步。一朝頭早嘅早晨，好似今日咁天朗氣清嘅，出街都要噶呢啲心情。所以我哋好多唔同嘅活動啊！你見到我哋之後又有風鈴鼓啦、空靈鼓啦，嗰啲身心靈嘅用聽下呢啲音樂啦，可能都會啟發得到。原來我哋60-70歲係年長啦，定係年青力壯呢？係咪？其實現今嘅社會一樣係推遲晒嗰啲退休年齡噶嘛。其實唔係建議大家繼續做嘢60幾歲，咁即係話俾你知，可能仲係好年輕嘅，一路都好年輕嘅。正常係越嚟越長命噶嘛，唔會越縮越短命。以前嘅人30-40歲都叫短，即係都已經係個壽命去咗一半嘅，好早噶嘛。以前係慢慢個平均壽命長咗，大家識得養生，大家知道原來即係情緒會好少少嘅，呢啲都係關事噶嘛，唔係一定淨係受氣，一出街就受氣，受情緒所控。一上討論區見到嘅，因為其實唔好啊。我睇到嗰個討論區入邊呢，因為嗰單新聞，點解我會特登攞嚟講呢？就係因為嗰單新聞喺嗰個討論區出現，就係話叫嗰個人，即係其實係好差嘅，啲留言係，即係叫佢嗌呢啲。我都費事講啦，即係總之就唔好嘅留言就係話嗰個老人家咁樣都仲要去到自殺，就唔好啦。總之就所有嘢都即係無謂啦，更加要睇即係少啲睇討論區啊。其實我睇係睇下有啲咩特別新聞啦，但係我冇留過言，而且我直頭係即係都唔會即係攞嚟做參考嘅咋。我上嗰啲討論區最主要都係咁，所以就更加需要講嘅，即係呢個問題就係，即係大家即係好似我哋機構，我哋就咁打咗喺 Flag 嗰個，打咗個我哋係非牟利機構，再打埋個轉數快，啲人就會留言話：喂，你打個轉數快出嚟做乜嘢？根本就係我哋參加啲活動，上門幫人家居清潔，我哋需要可能入咗數先至 confirm 到係咪真係要呢個服務啊嘛。大佬一陣間你上到去，我哋上到嚟
冇人嘅，或者原來係玩嘢嘅，咁可能都有呢啲用處，即係可能你突然間又明明預約咗冇嘅，咁我哋可能都要需要收少少款項先噶嘛。咁我哋攞嚟做呢啲活動，去到有個轉數快，咁人哋睇到，咁咪知道咯。咁我哋需要打出嚟噶嘛。咁下邊都有人留言話，你哋係非牟利機構打出嚟嘅，打埋個轉數快出嚟嘅，係咪要叫人捐錢？我哋從來都冇叫過人哋捐錢捐款項，我哋都冇啊。甚至乎係咪？即係人哋即係可能坊間當然啦，可能好多呢啲即係我可能呢啲詐騙案令到個社會風氣就話係你咁樣一定係詐騙啊，或者你咁樣一定係唔好啊，係咪？即係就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咯。所以好，我哋淨係講呢單新聞啦，因為呢幾日以嚟呢，有好多單係唔好嘅負面消息出咗嚟㗎，係咪？即係啟德嗰個啦，仲有好多唔同嘅。咁我哋都唔講嗰啲先啦，我哋講翻呢個老人家，即係入老人院，點解會咁寧願死都唔入老人院喎？咁搞笑嘅，係咪？寧願死都唔入老人院，咁就即係做子女嘅，即係都要知道下咯，係咪？同埋即係一定係冇時間㗎，你都市人講真，都市人一定係冇時間嘅，即係你稍為花一份正常嘅工，你煩緊係煩公司嘢嘅，都即係盡量都係住年紀就大佢啦。我哋出咗嚟做嘢之後，一定係唔會煩屋企自己阿爸阿媽嘢嘅，係咪？咁所以幾時我哋都話啦，寧願揾錢啊，做一份你中意做嘅工，少啲人工啊，定係寧願做一份好高人工，但係你係個人冇晒時間。即係要自己取捨啦，我都唔評論咁多啦呢啲嘢。咁即係大家但係有事實睇嘅，其實呢個係一小撮嘅新聞嚟嘅咋，好多㗎，一定係好多年紀大咗，係咪先？跟住之後一定係啦，每個人年紀都會大噶嘛，唔會永遠長青噶嘛，係咪？一樣遇到呢個問題啦，就好似大家都識嘅可伯同埋何太前何太呢單新聞都已經係其中一個社會縮影嚟㗎，因為點解呢？可伯5個仔女有乜理由都仲可以咁樣？跟住到依家先至發覺原來人哋係睇錢，即係咁你當初點解會即係點解會咁會一齊咗嘅呢？係因為可能少人關心咯，所以幾時都話老人家一定係要人哋關心㗎，因為佢隔離左右有啲係早走過佢，有啲係自己可能即係總之就一定係會離唔開離別呢兩個字嘅，係啦，一定係離唔開離別呢兩個字嘅做人。咁同埋佢開始孤單，就會有啲失落感啊，就會有啲唔好嘅念頭。所以幾時都話正確嘅社交圈子係大家都需要。我哋個協會都係最主力，都係想透過現在民生嘅問題，再加埋我哋睇到都市嘅問題啦，照顧者啦。咁我哋所以先至開始慢慢搞多啲呢啲活動出嚟，希望呢就可以改善到社會嗰個風氣啊嘛。幾時都話係改善到社會嗰個風氣。咁啊，希望推出翻多啲正能量俾個社會啊，網絡上啊，透過活動啊，好似我哋今日星期日嘅活動係乜嘢呢？我哋星期日嘅活動就係夜晚跑城門河，有個社工同大家可以舒緩到啦，係啦。咁啊，星期六係乜嘢呢？睇健體班啊，水中健體班，希望鬆到大家筋骨之餘，水中健體呢係俾啲係可以減少到運動嘅關節所承受嘅力啦，嘅傷害啦。咁啊，水中健體仲有咩啊？對盤骨前傾啊，對大家拉唔到筋呢，喺水入邊呢有借助浮力阻力，令到喺水嗰度可以再鬆少少啦，係啦。喺水嗰度你再伸長少少都唔覺㗎，你喺陸上邊，哇！你伸到盡，可能得嗰少少嘅，即係可能向前推下自己嗰個柔軟度嘅，水嗰度拉筋鬆少少嘅都係啦，即係令到你再伸前到啦嚇。咁特別對嗰啲盤骨前傾啦、踏步你因為你水有浮力㗎嘛，你隻腳輕咗㗎，覺得自己咁做啲動作就會
得心應手少少啦，係啦，同埋水可以連埋咧鼻敏感啊，水中呼吸吐多啲氣出嚟，嗰個感覺就唔同少少咯，同陸上。咁呢個都比較有效噶，都係。咁唔係話水一定係有效到唔使做陸上運動，一定唔係咁樣啦。只不過係另外一個渠道可以做一個咁嘅運動，係啦。即係每樣運動都有佢嘅好處噶，大家都要知道啦。咁今集去到呢度係啦，因為都即係咁啱睇到呢個新聞，都想開個即係拍一拍咁樣俾大家睇啦。咁係啦，咁可以 follow 埋我哋個 Thread 啊、Facebook 啊、IG 啊呢啲咁嘅平台。咁今集去到呢度啊，多謝大家收聽。